瞓冇幾耐啦，瞓唔到覺添喎，一陣間4點鐘就又要去機場。今日呢一個行程真係好急，一陣間就去機場，機場見。一起去台灣運動。落口好味。簡單風先，我好大陣豆漿味。湯底好似豆漿。係咯。好味。好痛啊！耳仔會甩成日㗎，好痛啊！去咗酒店放低咗啲行李，咁咧即係晏少少再嚟 check in。我哋而家咧就去咗食紅燒牛肉麵先。呢一間話係預約困難店嚟嘅，咁好彩俾我哋喺香港嘅時候就 book 定咗。依家試下佢呢一個牛肉麵真係咁好食，聽講佢啲前菜啊嗰啲都好正，同埋咧佢哋啲座位咧係有啲似一蘭咁樣嘅，咁所以應該都幾得意。未夠鐘啊？啊係，我哋約咗1點喎。但係我啲肚餓，我想問可唔可以食？嗰度就好多
好彩佢有屋位，就好似啱啱咁講咧，呢度係好似1萬咁樣一個人做，跟住好得意嘅又係前面有個席。而家咧就驚曲好啦，佢哋有啲乾拌麵啊，有啲套餐啊咁。突然間睇到400幾蚊，覺得好貴，但係其實係百幾蚊港幣，香港都差唔多。個夢幻組合，夢幻組合就係有酸菜台式小菜，啲人話一定要試嘅，試下呢個先。佢連麵都有分酸麵、細麵同埋極細麵點算？哇，可以揀唔要紅蘿蔔嘅，好似好多嘢要處理。嘢飲係咩嚟㗎？Miss Yang係咩嚟㗎？我要個夏日檸檬先。咩嚟㗎？我嗌咗咩？檸檬啊！我都想嗌啊，係點㗎？檸檬，試先。I love it。好似有少少冬瓜茶間，好多人㗎。佢就送餐，咁就489蚊。咩嚟㗎？呢個咩嚟㗎？係個羊浸泡咩嚟？又唔係話好酸㗎。天啊！呢啲都唔正，個面都係有少少乾藤嘅，索晒啲湯汁嘅牛肉乾咁鮮味。食埋呢個，呢個係豬肥嚟㗎，哇！豬皮加豬肥嘅。即係佢呢個係煎袋嘅，好味呢個會，所以呢個都要搞。冬瓜茶我真係食前菜就食飽啦，唔怪之唔感覺。不好意思，久等，麻辣牛肉面，謝謝。那我們2657天。攞落嚟食，有得佢喺上面食，我點食得切？我想講咧，啲前菜如果食晒咧，即係唔會食到個面，都切少少。跟住如果困難嘅牛肉麵可以點？豉油先。牛仔好味，跟住個牛片係好香牛味，唔辣，微麻辣，但係個牛肉味濃啲。即係好似我咁食呢啲點得落嘅就係。好似拉麵咁樣嘅味，都有麵爽，嗰個太厚啦，佢索唔到牛肉，好在嗌咗有麵嘅，跟住就係牛肉麵有麵。完全係淋到睇唔到個形態，係原味。效果好好味，好似浸咗喺啲牛肉湯入面好耐，已經係軟腍腍嘅狀態。最推薦第一餐嚟講，我俾4.5粒星，特別嘅味道。
咗6點鐘去，點解？因為啱啱過6。好香啊！耶！